迎翻到嚟我哋嘅 podcast，我係 Kick 佬，我係 Kick 嫂啊。今日咧就睇咗《東方星》有條片啊，點啊？就同楊天命拍嘅，即係100毛啦。係100毛冇錯。咁啊，楊天命師傅咧就有講到喎，呢兩年咧都係屬火嘅，即係上年啦咁唔好彩啦，就有個大埔嘅大火啦。咁之後咧呢兩三個星期啦，其實我都留意到新聞報咧都幾多火災嘅，即係未必係一定係好大火嘅。即係好多零星嘅火災咧，都經常會出現啊！咁啊，可能有啲就係啲大場外咁啊，有啲火災啦。咁啊，有啲咧就可能係嗰個充電器啊，汽車嘅充電器着火咁樣啦。我就想勸喻大家啦，就呢兩年咧就安全少少，就有火災嘅話就盡快離開現場先咁樣。係啦，咁我哋開始今日嘅 topic 好冇？好啊。今日 topic 講乜嘢？Kick嫂？喂，勁啦今日。係。我自己本身有翻工噶嘛。哇，冇廢話。留意到咧好多公司，即係我都翻過好多份工，其實。係。我留意到咧好多公司咧都有唔同嘅文化同規矩㗎。係。咁我自己都經歷咗啲啦，由我一路以嚟嘅心路歷程。咁咧我就都八卦㗎嘛。係，你當然係八卦啦。我睇下啲網民啊，同我諗法有冇啲開心嘅 case share 下，睇落有幾過癮喎。咁啊，今日諗住同大家分享下，其實喺你分享之前咧，咁我就因為你話要講呢個 topic 啦，咁我梗係上網做功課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就睇咗喎，其實香港咧喺我心目中嗰啲case 咧，應該唔係好大件事。係，但係日本咧啲公司規矩咧就真係好有問題嘅，我自己覺得。我都返過日本公司喎。係咩？係，不過係 part time 咯。係。咁就都多規矩嘅，而我好快頂唔順走咗。係嘛？係啊。我哋簡單講一講。係。日本公司，即係你喺日本返工嘅話，有啲咩規矩先？第一個咧，我就覺得so far 係 OK 嘅，因為我自己都返過日本公司。咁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應該嘅。其實咧，我係我澄清返先，我就唔係喺日本返日本公司，係香港返日本公司咧，我已經覺得好多規矩，我搞唔掂啦。OK，咁你而家仲要講話喺日本返日本公司應該更加嚴峻先啱喎，係嘛？我覺得我會咁覺得。第一樣嘢佢係要乜嘢咧？要守時。守時嘅係乜嘢守時咧？就係你去見客嘅時候，必須要守時。返工就必定要啦，係咪先？咁你守時係點樣咧？首先講返工先。係。一般返工嘅話咧，都會要早半個鐘頭返公司嘅。咁你都知啊，日本公司好中意早會噶嘛？係啊，早會就 report 下自己要做啲乜嘢啊，尋日啊或者係呢個禮拜啊遇到啲咩問題啊，咁講呢啲咁嘅嘢，但係佢每人5分鐘咁上下啦。咁 OK 啦，呢樣嘢我都算啦，係咪先？雖然好無謂，但係你見客嘅時候咧，點為之要準時？你知唔知啊？Kick嫂，早15分鐘啦，我估早15分鐘係嘛？錯，唔得。通常咧，佢哋嘅做法點樣咧？就係早半個鐘頭到就去到個客嘅樓下，即係半個鐘頭呢個咁上下嘅時間啦。但係佢哋去到個客門口咧，係要係早5分鐘嘅啫。其實咧呢一個咧，佢係比我更加嚴重嘅。係，我自己都係一個好準時嘅人啦，我自問。咁好多時咧，即使我自己見工或者約咗人咧。我唔係講約咗朋友啊，即係可能約咗見客都好啦，或者我要去見工啦。係，我自己係會早15分鐘到嘅。我覺得呢個係即係可能人哋會覺得我癲嘅使鬼啊，即係香港唔興呢啲嘢噶嘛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呢個係俾人哋一個尊重好嘅印象咯，即係我有準備，我特登早啲嚟。不過人哋未必咁諗，但係我自己做完，我自己舒服啲，我會咁做嘅。哇！但係佢仲癲過喎，佢早半個鐘。佢早半個鐘咧係要自己必須要到嗰度。係咯。咁你到到嗰個 area，你就可以即係做自己嘢又得啊，做咩都得啦。咁但係你又唔可以太早去嘅喎。好似 Kick 嫂咁講，你早15分鐘去到嘅話咧，你係打擾到人哋嘅。係啦，原來有咁樣嘅。係啦，咁你只可以早5分鐘，嗰個時間即係55分嘅時間咧，先至可以上去嘅啫。係啦。我自己已經覺得自己係好俾面㗎。係嘛？咁好啦。呢一個咧，我收翻我都可以嘅，即係早5分鐘嗰度我係可以嘅，通常都會嘅。第二樣嘢係乜嘢啊？就好難請假，呢一個就真係鉗啦。點解咧？點樣請啊？第一樣嘢先，假有2種啦，最通常嘅係咪先？病假，日本人係唔可以病噶。哦，即使佢病咗，佢都要照翻工嘅。
你唔翻工嘅話咧，你話你病咧，咁可能咧佢哋嘅做法通常係點樣咧？就係咁啊，你病啊，食藥咯，食完藥之後晏晝翻嚟啦，係咁樣嘅。咁第二樣嘢就係大假。大假嘅話咧，就係佢哋好，即係你都知日本人係好驚打擾到人哋噶嘛。咁點樣先至打擾唔到人哋咧？就係你唔可以留有手尾俾人哋做。咁但係你做一樣嘢，通常你好難會冇手尾噶嘛。我都盡量去唔留嘢俾人哋做嘅。我自己如果真係喺我控制到嘅範圍，我自己。如果你係做 project， 你好難做咁嘅事喎。啱啱先？係知道。咁佢哋咧就會好難去請到大假啦。所以佢一定要跟到尾為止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你跟到尾啦。咁你係第二個 project 就嚟嘅咯喎。係啊。咁你點請大假？啱。所以佢哋係好難請大假。咁咪冇假放咯。好多嘅日本人都係冇放大假。所以就係1月1號咯，即係1月1號係佢哋新年嘅一日啊嘛。全部人都一齊放假就可以放假咯。冇錯啦，冇錯。哇！大癲係嘛？係真係大癲。好，第三樣就係呢個儀表啊。佢哋有一個好裝束嘅儀表啦，好整齊㗎，好整齊嘅。平時見到佢哋啲阿婆阿伯都有打扮嘅，講真。係，佢哋一定要係着晒西裝啦，打晒呔咁樣噶嘛。咁女仔咧就好通常會俾人哋一定要求化埋妝嘅。係啦。咁都正路嘅，其實香港都好多時都有嘅。但係香港通常唔會要求你㗎。只不過係你自己想啫，自己會做咯，自動波嘅呢啲就係啦，你係唔想樣衰啫，好老實。係啦。咁我覺得呢個咧都 so far OK 嘅，因為好多外國嘅公司啦，咁其實佢哋都係會要求，如果你要去見客嘅話啦，你都要求你要着西裝噶嘛。但係佢哋唔需要見客嘅時間咧，你都必須要着西裝翻工嘅。咁我 so far 我 OK 啦，我都覺得冇乜問題嘅呢樣嘢。男仔好啲嘅，如果咁諗。係啦。第四樣嘢係乜嘢咧？就係你所有嘅事啊，你做過嘅所有嘅事，你都要 email 俾老細。CC 佢啦，都一定要 CC 佢。係每一個 email 啊，你同啲同事溝通過啲乜嘢，你都一定要 CC 俾佢，都必須要俾佢知道。即係屌佢都要 CC 佢，fuck him 咁。應該可以嘅。屌佢都 CC 啊，同啲同事講點樣 fuck him。應該可以，即係講佢壞話，記住 CC 佢 OK。冇錯，即係總之你哋不停無間 email 來往嘅時候，好多時候同啲客都不停來往啊嘛啲 email。係，咁你就要 CC 俾好多個人啦。咁樣咯。好啦，第5個就係呢個飲酒嘅習慣。佢哋係要應酬飲酒啦，呢個都聽過好多次啦。放工之後係必須要連續嘅活動噶嘛？通常係啲老細叫咧，就要去。你都要奉陪咯。係啦。咁呢一個就係男同女都好啦，就一定都要練啲酒量。即係你唔飲酒咧，又唔俾面喎。咁咧最搞笑嘅就係乜嘢？你唔係淨係飲酒咁簡單噶嘛？喂，大佬，你飲酒去食飯，你都要俾錢噶嘛？咁我哋就要另外仲要預多筆錢出嚟咧，係每個月去做呢啲咁嘅應酬。我覺得其實上都幾黐線嘅。喂，我翻完工啊，成日啦，我唔可以放工翻屋企休息下。唔可以啊！我仲要陪個老細喎。你就係個奴隸，一日做到底，1年365日，仲要唔好請假。除非你升咗，仲要1月1號你升完之後，你就要陪啲細嘅去食，即係都係冇得走。都係癲係嘛？係啊！呢個其實我都唔係好得，即係我覺得飲酒係應該一班朋友開開心心去飲酒嘅。係咯，你就唔係做啲同事就放過人啦。我以前咧有個經理咧都幾識 do 嘅喎。係。佢就話：我唔同你哋食飯啊！即係唔係話我唔想，但係我知道即係大家都想唞下氣啦，你哋自己食啦，唔好同我食啊。OK，喂，呢啲咪識 do 咯，俾人陪你黐乸線嘅。咁好啦，第6個就要經常啊閱讀呢一個書籍啊，去充實自己啊。即係你要有頭先我咪講咧，咪會有組會嘅。咁啲組會咧，除咗 report 你平時嘅工作進度之外咧，你仲要 report 下，我呢排有冇睇下啲咩書啊，去增值下自己啊，或者我做過啲乜嘢去增值自己？有啊，睇咗雪姑七友啊，睇咗白雪公主啊、灰姑娘啊，同埋呢個羅來了咁樣啦，係咪？美人魚啊，唔可以全部迪士尼嘅大佬，全部要迪士尼。原來我發現而家新嘅觀點係可以黑人做女主角咁樣咯，咪增值咗住自己咯。即係我覺得好癲啊！唔係咩？你知唔知咧？有一套動漫又即將改做真人版啊！咩咧？一套我好中意嘅動漫。唔知，真係唔知，冇留意。叫《刀劍神域》，你有冇聽過？有睇添啦。
OK，好睇晒啫，不過 OK，咁個女主角咧咪好靚女嘅，佢嚟緊個真人版咧又變咗黑人。我屌啊！我真係屌你老味！咁個男仔啊，同人啊嘛，同人我記得個係咪黑邊蚊嘅？唔係，佢係白人嚟，係紫色嘅。同人啊，係啡色嘅，18同人。OK， 我哋翻個正題先。第7項就係咩咧？佢哋要保持呢一個群體嘅協調性啊，即係佢哋簡單啲咁講咧，其實就規矩就係規矩，佢哋所有嘅嘢咧都要跟規矩去做嘅，即係有啲好弱智嘅重複嘅動作咧，佢哋都必須要跟住去做，唔可以單為你自己單人個人利益啊而破壞佢呢個規矩。咁呢一個咧，好係日本人自己本身，因為你見佢平時都好跟程序嘅，其實都呢個好係佢自己本身嘅嘢嚟嘅，我覺得係呢個佢哋文化嚟嘅，真係。即係我覺得即係有啲嘢其實上可以簡化咗噶嘛，佢哋唔可以咯，因為規矩係咁樣咯。因為佢哋好跟規矩嘅，好弱智咯呢一樣嘢。咁好啦，第8就係咩咧 ？OT 啊！OT 係成日都要 OT 噶嘛，咁佢哋 OT 嘅話咧，好多人都講過噶啦，就係咩咧？老闆唔收工，佢哋都唔可以收工。癲！咁佢哋唔收工，咁老闆可唔可以收工啊？可以。如果都唔可以嘅話，咁啊好玩啊！喺度紮營啦，係啊，喺度紮營啦，係咪先？使乜買間屋啫？係嘛，淨係喺公司度瞓啦。日本都好多噶，其實。帳幕咪得。帳咩幕啊？得張床噶咋？你黐咗線啊？帳幕咁高級啊！咁好啦，第9樣就係咩咧？就係日本國籍啊，會比較受歡迎嘅。咁因為而家其實好多外資公司噶嘛，都會有好多呢一個嘅外國人去嗰度打工啊嘛。咁其實上咧，一般咧，如果你唔係日本人啦，或者日本國籍嘅話啦，係會俾人哋去排斥，或者你冇咁容易升職嘅。OK， 咁好啦，最後一樣啦，就係咩咧？就都仲有呢個男尊女卑啊。你喺公司上面嘅話咧，其實上好多時候都會男人咧升職係易過女人嘅。所以咧，日本呢個高市早苗係做咗呢個首相之後咧，真係勁啦，就真係好勁咗件事啦，都可以咁講。即係呢個係一個進步先啦，日本嘅進步先啦，係啦。OK， 咁你嗰啲就咁多噶咯。一有機會咧，我就攻擊下日本先。等你冇咁中意去日本，我唔使成日去啊嘛。冇可能。咁我又會再讚美下呢個泰國，等我可以得閒去下泰國。好啦，發下夢先啦。好啦，你嗰啲太小兒科啦，我嗰啲就唔同啦。即係我嗰啲只不過係耳熟能詳，即係又唔係小兒科嘅。唔係啊，因為你嗰啲太唔啱我哋香港人口味啦。OK， 我要講翻啲本地嘢啊 ，local 嘢係咪 ？local 嘢先，因為我哋香港人翻工係點噶嘛，咁同日本嗰個文化你只可以做一個比較咯，咁人哋就有規矩啊，同埋要求高啲咯。即係香港就冇規矩係嘛？唔係，係我哋嗰啲規矩咧比較得意啲啊！得意啲，即係冇你頭先講嗰啲咁正經啊！我而家即刻同大家分享。咁我頭先講啦，我有上網收集下，做下功課噶嘛，睇下啲網民係有啲咩公司規矩啦。係，我即刻揾到啊！風水問題。風水問題，好，同事之間咧就唔可以着紅色衫翻工嘅。吓，即係影響。咁新年咁點算啊？着黑色啦你。新年都唔可以着紅色。新年你唔翻工噶嘛？咁唔緊要啦。咁其實咧呢個其實都好少嘢。其實咧我發現咧好多公司咧都有呢個迷信，唔知係咪因為即係我哋呢啲亞洲人咧有呢一方面嘅迷信咧？我以前咧經理咧其實都會請啲夾佢生肖嘅人去翻工，會先請佢。其實佢唔係睇嗰個人咩才能噶，即係佢睇你個生肖夾唔夾佢咯。但係我聽過其他公司都有嘅喎。有，梗係有啦。係。我以前我有啲客咧，即係你會一睇就知道嗰個客係咪好迷信㗎啦。通常一入去一打開個門口咧，就有一個好大好大嘅魚缸。哦。咁可能就養住一兩條魚嘅啫。係。咁咧，等啲水不停浮動，有財入啊嘛。都唔係淨係呢一樣嘢，仲要有魚嘛。係。咁你養嗰條魚仲要好貴嘅，你睇得出好貴㗎啦。咁好啦，一擰轉嘅時候咧，你可能見到一棵植物喺度啦，係啲比較舊式、古色古香少少嘅植物啦。咁入到去之後咧，就會好多嗰啲公仔啊，即係唔係我哋中意嗰啲 figure，OK？風水嘢、風水嘢啊，啲蟾蜍啊嗰啲嘢嘅話咧，再入到去老闆間房嘅話咧，就係嗰啲叫咩？
支啊，嗰啲咁嘅台啊，嗰啲咁嘅嘢咧，哇！你一睇就知道老闆一定係信呢啲嘢噶啦。同埋咧，有啲咧網民話咧，如果入職嘅話咧，原來入職嗰份表咧要求你填咩星座噶喎，即係西化啲都有嘅，都唔一定就係中式嘅。好出奇咩？而家要填埋嗰啲生活人格啦，係咪？係啊。係啦，咁咧，但係呢啲全部都唔出奇啦。有一個係幾好笑嘅，係點解咧？話說咧，有個網民啦就分享啦，佢以前做學生嘅時候咧就返餐廳嘅 part time。係。咁佢着咗條穿窿嘅牛仔褲返工喎。咁嗰日咧咁啱生意就唔好啦，老細咧就話佢破財，就話佢着咗條穿窿牛仔褲破財，跟住即刻俾錢去買嗰條褲。哇，咁啊幾好喎！咁係嗱，咁我想講係就係破財，咁就係個老細破財。個員工嗰條褲係冇問題，個員工係賺咗條褲噶。係，笑乸死。咁有個 gap 啲啦，同大家講下呢，就係每逢9點開工嘅時候呢，男同事呢就要互相拍大家春袋一下，就要好大聲嘅啪啪聲啦，攞到個發嘅嗰個音，象徵好意頭。哇！佢唔係淨係花咁緊要喎，佢要腫喎，大佬。我唔知呢個係真定假啦，係有啲 gag 嘅，但係黐線冇可能咯，我覺得。我覺得冇乜可能，但係我覺得幾好笑，所以同大家分享。有告佢性騷擾，去襲擊啊，大佬。咁咧，我唔知咧，你哋同事之間咧，唔同公司咧，我都返過啦。咁我遇過咧，有一啲老細咧係會有一啲手段嘅。係咩咧？就係唔中意啲同事之間太 friend 啊。係。點解啊？知唔知？點解？係啊。哦，因為佢哋會一齊嗰啲叫連群結隊，即係團結啦。係簡單啲嚟講，咁佢就冇咁容易去控制嗰班人啦。係。簡單啲咁講，所以咧啲同事個老細咧有時係會，即係可能佢自己唔夠勁啦，冇乜料啦，咁就會好憎啲同事咁 friend，等佢難控制咧。佢就會做啲分化嘢咁樣嘅。哦，有冇聽過先？有。咁好啦，所以咧佢都會定咗一啲規矩喺個公司度嘅，即係譬如啦，返工唔俾你傾偈啦，食飯唔可以一齊啦。係。咁呢啲都係佢啲手段嚟嘅。咁亦都有網民咧係有提出，我都試過呢一樣嘢喎。係。其實咁但係網民提出嗰個咧同我有啲唔同啦，佢可能我試過嗰樣嘢咧係啲老細咧就唔中意我哋咁 friend，就成日會講埋啲是非。但係我哋知道背後個真相其實係係個老細作始作俑者，係啦，作個古仔出嚟咯。咁但係其實咧，我發現啲網民咧都有 share 噶，佢哋就話咧頭先講過咧，就話返工唔俾傾偈，佢哋都有啦，食飯唔可以一齊都有啦。哇，有一個咧係講咧，原來唔同部門咧都唔可以傾偈，放工亦都唔可以一齊打卡走。吓，唔同部門都唔可以，大癲。哇！呢個真係有啲黐線喎，我都覺得係啊。咁我夠鐘就走噶啦，全部係夠鐘一齊走噶啦，係嘛？即係點啊？唔俾你走，你要遲15分鐘。你一日俾我早走，我 OK。你咯，早走我 OK。咁你唔會俾我遲，會可能要我遲走咯？唔知啊，但係呢個係黐線嘅。係。其實咧，我試過咧，見過有啲公司嘅人咧，佢哋好着重公司嘅權力嘅，咁佢哋咧就好着重自己個 power。可唔可以恒久落去啦？咁所以佢哋好命令式嘅，係咁就要求你做咩呢？你都要做。咁如果你拒絕呢，佢哋就即刻做啲小動作呢嚟逼你走咁樣咯。哦，OK，呢啲都係一啲老細想控制你嘅手段嚟嘅，或者係啲老屎忽啦。係啦，咁啊試過我見識過呢，就係有個男同事啦，佢就拒絕咗話做一樣工作，因為佢話嗰個唔係佢工作範圍嘅嘢嚟嘅，係啦，咁其實佢都冇錯嘅，我諗下，只不過咁即係唔係佢做噶嘛，咁點解要妥協啫？啱啊！咁好啦，跟住我哋覺得啱啫，咁但係人哋就即刻俾人雞咗，咁黐線！人哋就即刻話佢，即係覺得佢唔做就雞咯，咁樣咯，係啊！哇，有啲癲喎呢一樣嘢。係啊，所以咩人都有噶，呢啲咩公司都有噶。咁頭先咧，另外咧就係你有講開 OT 啦，係其實咧網民嘅反應咧係好兩極㗎，係咁一係咧就話唔俾你 OT，有啲公司就唔俾你 OT，係有啲公司咧就係一定要 OT，
係。你自己點睇呢一樣嘢？我覺得都唔啱咯，兩樣嘢都。我想 OT 都唔俾我 OT。係啦。但係有啲係唔主張 OT 嘅。如果你想，因為有陣時我真係可能我自己我想做好晒啲嘢佢先嘅。咁你咪俾我 O 咯。係啦，我自己自願嘅，又唔需要你補水成嘅。我覺得 so far 係 OK 嘅。係啦。咁但係你話因為我都知道有啲公司係唔係好建議啲同事 OT 嘅。係啊。咁只可以講佢哋可能文化唔同，咁樣咯。咁但係你必須要 OT 嗰啲咧，就係有問題咯。即係你冇得強制噶嘛，啱唔啱先呢一樣嘢？我做晒，你都仲要我 OT， 我 OT 又做乜嘢啊？係啦，我覺得係嘅。係啦，其實我都覺得咧，呢啲係應該要出於自發性咯。係咪真係有嗰個需要 OT 啦？如果真係要嘅話，咁個同事想嘅，咁咪 O 咯。咁如果佢有嘢做嘅，佢之後有嘢做，佢唔想咪唔好 O 咯。係。我覺得唔應該係監人哋嘅，同埋如果佢監人哋一定要 OT， 喂，咁不如人哋都遲到啦。係咯，既然我都做唔晒咯。我以前係試過做呢一樣嘢㗎。係，因為有間公司咧，點啊？係佢哋係基本上唔係逼我哋 OT 啊，係一定唔會有得準時收工嘅。係，咁咪遲啲返。係啊，我咪遲啲返。啱喎，其實都啱。我哋基本咧，我哋收咗工頭，即係我哋嗰時做鋪頭啦，都係收咗工之後咧，我哋一定要執貨或者係要上貨。咁即係補翻今日賣嗰啲貨咁樣啦。最少搞半個鐘至1個鐘。咁我咪遲翻半個鐘至1個鐘翻嚟咯。咁嗰陣時我試過有一次啦，我做咗大概我諗半年到啦嗰陣時。咁啊個老細或者係啲老屎忽咁樣咧，就話我，喂，咁你成日都遲到嘅咁講，跟住我咪同佢講翻，哇，點解我成日都要 OT 嘅？你要我 OT， 我咪遲翻咯。哇，好簡單啫嘛，你一唔使我 OT， 我咪準時翻。但係其實咧，我覺得係黐線咯。咁好啦，呢一樣嘢係我哋都覺得係黐線啦。即係你做唔，你都預咗做唔晒嘅，咁點解我一定要準時翻嚟啫？係咪都遲走啦？咁有啲公司咧仲黐線啊！啲網民話咧，原來咧佢哋 OT 咧，咁你要我 OT 啦 O 啦。係唔開冷氣噶？哇，冇嘢啊嘛！即係嗰個時間一夠咧，你又要我 OT， 但係你又唔俾我走，但係個冷氣又熄喎。哇！好癲喎呢一樣嘢！人間煉獄，即係冬天都可以同你玩下，夏天真係頂唔撚。冬天都唔會玩噶啦，係咪先？但係我有聽過另外一個 case 類似，係，但係就唔係嗰間公司唔開，係嗰個嗰度 building 定係嗰個商場咧，係會熄冷氣嗰個時間。咁即係。佢係我當10點先啦，鋪頭本身收10點嘅，咁10點後咧個商場熄冷氣，咁你就慢慢會熱啦。係，但係可能間鋪佢哋要 OT 1個鐘頭嘅話，你去到臨尾嗰15分鐘咧就會超焗超熱咯。就會咁樣咯。下一樣咧，其實就係要講下個叮飯啊。叮飯係有冇試過我帶飯啊？梗係有啦。咁啊要叮㗎啦，好正常。冇錯。叮飯咧，其實係要跟個階級去行嘅。哦 ，OK。網民分享啦呢個。係。我就冇理嘅，我自己。係。即係我覺得夠鐘咧，如果個老細都唔去食飯咧，我自己都會衝咗出去嗰啲人嚟嘅。係。但係咧，網民就話咧，其實有啲老細係介意啦，所以咧叮飯咧都要等個老細叮先啊。咁咧，其實呢一個可能俾人感覺咧，都係一個尊重嘅行為啦、尊敬嘅行為啦。但係我自己覺得咧，其實呢個就係一個階級觀念嘅表現啊。係，我舊時咧咪講過咧，我都做過 retail 噶嘛。係啊。咁我嗰陣時因為有睇鋪嘛。咁啊我嗰陣時因為咧，我哋就唔係叮飯嘅，即係嗌外賣嘅。咁我永遠咧都要食先嘅。係。但唔係因為我係short man 啊，係因為咧。我話佢哋食得太慢啊，跟住之後咁我啲同事就夾我，得啦，知你食先噶啦，你食先啦吓，short man 啊嘛，我哋做晒嘢啊嘛，明噶啦，所以係階級觀念咯。唔係我唔係嘅，係因為即係打個比咁講啦，我食咧可能食10至15分鐘，我食完我會出嚟噶啦，佢哋食半個鐘頭起跳啊嘛，唔使解釋噶啦，大家都知係階級觀念噶啦。係是但啦。咁但係咧呢個唔癲啊，其實我都想分享下我自己本人嘅經歷啦。其實咧，我以前公司叮完飯之後咧，係有專人檢查下啲飯有冇彈到周圍都係噶。吓！哇！我唔知以為咧佢係嗰個 pantry 搜查隊定部長咁樣咧。係。
癲嘅喎，即係有個 department 個頭咧，佢會貼張紙出嚟嘅喎。係咩不要取別人飲品，不要犯亂丟咁樣啦，類似啦，唔記得咗嗰句 exactly 個 wording 係咩啦。保持呢個微波爐清潔咁樣。因為咧佢好撚啲，佢咧會咧即刻講出咧係邊個人啲飯跌咗出嚟嘅。即係佢及住邊一個人叮完飯咁樣係嘛？我唔知，就係以為佢係嗰個微波爐糾察隊。係好撚啲，我哋真係會覺得佢啲，但係佢一定唔會話自己，即係佢自己有份嘅喎。咁因為佢一定會清潔咯。如果佢會捉人哋呢啲嘢嘅時候，佢一定自己會清潔。因為佢話自己一定係包住個飯丁咯。係。OK 啦，唔好撚癲啦。好啦，咁另外有一個咧，其實比較癲嘅公司階級文化咧，我都聽過嘅。係。呢個都係有網民 share 啦，即係除咗佢哋 share 之外，我自己本身有聽過咧，好 common 嘅。就係經理級咧先可以有盒裝紙巾，普通人咧就只可以用廁所一啲卷紙。普通員工、普通人、普通人員工都不如。佢冇講員工 OK 咁樣。咁其實呢個咧就係一啲公司嘅節儉政策啦。咁呢個小癲啦，都係階級觀念嘅呈現啦。係。我以前公司咧就有試過咧，如果你嗰支原子筆咧係冇墨啦寫到，係，咁你就要拎翻個殼去換嘅。哦，咁啊，但係咧，我上網咧，啲網民分享係點樣咧？除咗你要拎翻去換之外咧，原來咧，如果你拎咗個郵票去寄咧，佢會即時咧 check 翻佢本簿啦，你係幾耐之前拎過咯。吓？即係睇下合唔合理先俾你咯。唔係嘛？係啦，支筆啫喎。係啊，咁呢個你覺得癲啊？有一個咧，原來咧係就係話你，譬如整損咗隻手啦，佢冇講自己有咩傷勢啊。有個網民咧就話自己咧去拎藥箱嗰啲嘢，咁咧你要同個 admin 講嘅，因為佢要 mark 數咯。嚇，藥箱都仲要 mark 數？拎咗塊膠布要 mark 翻啩？哇，冇咁癲啊嘛！我淨係知以前咧，咁我會寧願自己買盒翻嚟咯。係。我淨係知以前咧有試過咧，就係喂，譬如有30張膠布，咁佢就唔係要 mark 數嘅，但係定期咧就要檢查夠唔夠，如果唔夠咧，佢就要咁樣係合理嘅。咁樣可能要 review 咁樣啦，但係佢 mark 數，但係網民分享嗰個 mark 數咧，應該就係即係公司嘅錢銀問題，所以要做得清清楚楚啦。咁嗰間公司都幾執笠嘅喎。哇，你覺得咁樣都好 cheap 啦，係咪？係。我自己本人咧試過一個經歷咧，就係我電腦做到出煙啊！真係你都好勤力喎！啲同事都咁讚我，跟住之後就大家都哇咩事啊咁樣啦，咁望住啦。咁好啦，你覺得你個電腦出煙呢個時候應該點啊？應該走咯。係啦，走啦，係咪？係。咁你個電腦都要換咗佢噶嘛？係啊，冇錯啊。你覺得你要換啫。係。其實跟住 IT 咧就同我講喎，唔換㗎，因為公司都好節儉㗎，咁淨係換咗燒咗嗰條線就算咯。嚇！唔係嘛？係啊！你話唔換咁我唔做咯。黐線！喂，一着火咁點算啊？火燭咁點算啊？冇㗎，呢個公司政策㗎嘛。佢話俾我聽，就唔係淨係我個電腦火燭就咁樣做，即係佢話俾我聽咧，公司咧通常個文化係點樣咧？就係你燒咗邊一樣嘢就換邊一樣嘢，你壞咗邊一樣嘢，我哋就補救邊一樣嘢，所以就係咁樣咯。哦，黐線！咁都好節儉咯，其實。咁我哋公司咧又派啲 notebook 俾我哋噶嘛，咁我經常都會走去同佢換電腦啊嘛，即係如果一有新電腦嚟，我就即刻換新噶嘛，咁一定係咁樣噶啦。你都要有個理由啊嘛，咁你又用啲咩理由去換電腦係最容易嘅咧？慢咯，慢梗唔得啦，梗唔得啦，慢梗唔得啦，個個同事都用緊咁，你做咩要換俾你啊？好多筆啊！唔會，不過就有啲 I T 幫你處理咯，又唔得啊？係，一定係啲硬件嘅問題嘅，但係咧而 I T 係解決唔到呢個硬件嘅問題。有 memory？唔係，就係點同佢講咧？就係話，通常我會講話，支咪有問題啊，個喇叭有問題，佢影響到我開會啊，係啦，咁樣咧就會容易啲去換啦。咁咧
我都講清楚先啊，我真係有問題嘅，我唔係 fake 我啲 IT 同事嘅，OK？即係唔係攞着數嘅？唔係嘅，就真係有問題啦，咁啱。嗱呢啲慳啊，但係有啲人咧都做嘢好有紀律噶嘛。係。咁樣點樣算咧？慳嘅話咧，每個月咧要印個表出嚟啊。係。邊個 staff 印咗幾多張紙，即係要計翻。就話你咯。吓，唔係啦，咁又唔係咁講喎。我知道出面好多其他公司咧印咧就應該係唔係好理你嘅，因為始終公司嘢啊嘛。但係咧就印彩色咧就會慳住你咯。都係啊，我之前都試過喎。係。因為始終彩色個印出嚟個成本貴好多啊嘛。係啊係啊，都係要有啲階級嘅人先可以用咯。呢個功能冇錯係啦，冇錯，同埋要有 password，或者要問send 份嘢俾第二個同事，佢先可以印出嚟咯。係，咁我講個終極嘅慳嘅政策俾你聽啦。係，咁亦都係有一個 action plan 喺度嘅。哇 ，action plan 咁正啊！咁話說啦，公司嘅電費咧就貴咗喎。OK。咁點算啊？咁咧就有一個部門熄冷氣熄燈啦。就有一個部門咧就會好中意做呢啲action plan 嘅嘢啦，去改善公司嘅資源運用嘅。OK， 即係環保有關佢事啊，或者我呢個肯定係 operation team 啊。唔係 operation， 但我唔講啦，冇好多公司都有呢啲部門嘅。係，但唔講呢啲咩部門啊。咁話說咧，個公司嘅用電量就高咗，咁佢點樣做咧？咁每次咧交電費嘅時候咧，咁咧佢就會叫你，即係因為 sorry， 咁每次交電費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咧 show 翻你呢個部門咧用咗幾多錢電費。OK， 咁如果你對比上一次嘅電費咧貴咗，咁佢就問責啦。吓？如果你對比上一次嘅電費平咗，佢就讚美啦。就係咁樣嘅。吓？咁你如果用少咗嘅時候，咁佢讚美完你，咁你下個月用翻多少少，咪又鬧你？係啊，就問責咯。因為喂，你要知喎，嗱，我當 overall 係1000先啦，我唔知道點計啦嚇，1000。咁我今個月用少咗800，咁我下個月用翻900，你都用多咗喎。係啊。嚇！你唔可以多咯，你真係越嚟越少。其實呢個就同嗰啲咁個策略就錯咗啦。我首先一嘢會用到2000先。用到2000咁我可以慢慢扣啊嘛。即係我一定係 overload 咗呢條數先。係。咁我慢慢 drop 就唔會俾人話咯。但係如果你係咧最 top 3用電量最高嗰3個部門咧，你都係會榜上有名㗎。哇！好開心啊呢件事。係啊，好均真嘅公司。真係好好啊，我覺得。榜上有名，即係會貼咗 A4 紙出嚟，就喺度讚美你。咪派俾大家，即係 email 啊，出俾大家睇咯。咁你要寫翻個原因，點解你用多咗咯？嗰3個，證明嗰3個 department 啲同事冇 OT 咯。有嘅，因為用多咗嘛。咁咪集體唔 OT 咯。係用多咗啊嘛。咪用多咗咪 OT 咗先會用多噶嘛。係啊。集體唔 OT 咪會用少咗咯。唔得啦，咁你要熄燈 OT 啦。OK。好啦，咁我哋講咗咁多慳嘅政策出嚟啦，慳嘅文化啦，大家都識到啦，學到嘢啦。係 OK。咁呢一個咧公司嘅文化，我覺得好普遍都發生，而我上網都見到有好多人講嘅。明明咧月尾先係 deadline 啦，月頭已經同你講好急噶咯。係。有冇試過？哦，一定有啊。我有啊。係啊。我成日都試噶。係。明明喂，其實都唔急啦，你樣樣都急，即係有。咁又唔好咁講喎。我只可以咁講話，就有啲嘅可能人哋係一個 project 嘅形式嘅，可能佢要經3-4個 department 嘅，咁佢 deadline 係我當月尾咁樣計啦，月頭俾咗你，可能仲要經多2-3個 department，咁咪有機會要修改，要啲時間咁樣咯。我冇 project 個 deadline 係嗰日。你應該揾好嘅原因咯。唔係，即係呢啲係如果你有做開 project 嘅話，你就會知道有呢啲咁嘅情況咯。即係，但係啦。通常咧，以我嘅經驗咧，就通常會係一齊夾住去做，就唔會喺一個 department 做晒噶嘛。係啦，但係我嘅經驗咧就唔係要幾個 department 嚟嘅。OK，我個經驗咧只不過係我做完俾個頭 check 嘅啫，係 check 完就到 next step 噶啦，完噶啦，完啦。咁但係佢都會同你講，月頭同你講，好急啊，好急啊。咁有一次咧，我有個同事仔咧就發脾氣咯喎。係。
佢就因為咧，我老闆好興同佢講咧，咩都好急，係呢樣急嗰樣急，樣樣都急。咁好啦，我個同事仔咧就發脾氣啦，講咩佢就話手啊得一對嚇，咁你想我做邊樣先啊？最緊要就笑住嚟講。但係咧，我個阿頭咧又真係講得出同佢講，我想你全部都一齊做，因為全部都急。哦，咁樣嘅，跟住我哇，咁佢都犀利喎。但係我都同佢講，你咪戇鳩咯，問佢想做邊樣先，我就唔會問咯。啊，唔係我都會問。我唔會啊。咁我就會同佢即係回應翻嗰個老細咯。咁你不如示範俾我睇點樣一齊做，啱唔啱先？留喺度瞓啦你。咪咯，點樣一齊做啊？喂，我做得呢樣做唔到嗰樣嘅喎。係啊。係咪先？唔係 multitask 噶嘛，係嘛？係有啲癲嘅，其實我都覺得。好啦，另外咧，我想講最後3個，係我覺得咧大佬級㗎。大佬級咁勁。係啦，而有一啲咧，可能係大家都有經歷過嘅。我講第一個先啦。好啊。就係 annual dinner。係。逼你要表演。哦，係啊。喂，其實咧唔好咁撚癲啊。嚇。喂 ，annual dinner 你唔係大家開開心心食餐飯就算嘅咩？係佢哋開開心心食餐飯。咁你唔好叫我去啦。咁佢要睇表演噶嘛。我唔想表演俾你睇。唔想請人啊嘛，唔想俾錢啊嘛。咁咪唔好表演，大家一齊唔好睇咯。咁咪就係你哋想去表演俾佢哋睇咯。係啦，我覺得呢個好無理嘅，其實都。係，咁我覺得我公司幾好喎。係。咁我哋都會有呢啲嘢嘅，但就唔會強制嚟嘅。如果你肯上去表演咧，就有錢攞嘅。係。係啦。但係。即使我唔想要嗰個錢，咁有好多人都唔想要嗰個錢噶嘛，都情願唔表演唔要嗰個錢噶嘛。但係到真係個個都唔肯嘅時候，都咁就點都要的人出嚟抽籤逼你上去。咁我覺得有啲癲咯。係。咁呢樣我覺得係一啲唔合理嘅嘢嚟。咁啊唔係咯，有啲咧唔係即係唔係公司逼你噶，可能係你阿頭逼你。都癲啦。因為佢哋想上位。都癲啦！呢個文化要刪除咗佢咯，唔該。係嘛？你有冇問過我想唔想？同埋有時咧，佢嗱講真，你有時一啲表演咧，你要同人哋夾噶嘛。係。你要租啲場去練下跳舞啊。係。咁同人哋夾下時間啊，都拎咗你好多時間去做嘢。即係額外嘅時間。係啊係啊。咁其實呢啲係一啲都唔合理咯。係。喂，黐撚線啊！唔好逼人啊！你咁中意即係表演，你自己表啦，你表俾我睇啦。我驚佢即係上台表演唱歌俾你聽，你就真係驚。我唔介意，你咪唱你唱吧，我都唔聽㗎啦。一生好本領咁。好啦，下一個咁咧就係我自己本人嘅經歷。係。咁呢個網民冇分享嘅。係我試過翻過一份工咧，係一個 retail 嚟噶。咁嗰時翻 part time 啦，佢要我背晒所有分店嘅電話啦，然後抽一日出嚟默書。哇，好癲喎！喂，其實咧，唔係，其實上佢要你去記晒嗰啲分店電話咧，我覺得合理嘅。咁即係可能你個工作上，咪聽我講埋先。你個工作上係需要呢一樣嘢啦，但係要你默書嗰下黐線啊嘛。因為我會覺得。點解我唔編咗 A4 紙出嚟擺喺你面前咪得咯？同埋咧，其實點解我覺得黐線咧？你個電話你入咗個電話簿咪得咯？係啊，都係嘅。使乜我背咗佢啊？你戇鳩嘅。喂，大佬啊！咁最後咧，我係冇經歷嗰個默書，我就唔做咯。哦，OK，我都係因為呢一樣嘢唔做噶。合理合理。有冇癲啲啊？呢個黐線啦，我唔會做咯。喂。冇嘢嘛，咁無聊，真係好低招啊，大佬！唔係低唔低招嘅呢一樣嘢，只不過人哋公司 policy 係咁啫。咩 policy 啫？得你間分店係咁，人哋都唔使。哦，係咩？係啊。你講分店啊？係啊。哦，咁啊特別啲嘅。黐撚線。OK。好啦，最後一個，而我覺得係最癲嘅一個，係同大家分享。唔癲嘅我嬲嘅。咁話說呢間公司就同你講啦。唔好問公司俾到啲咩你。哇！我已經知道講咩啦。唔該，你寫低你自己可以俾到啲咩公司啊？係。癲唔癲啊？哦，呢一樣嘢我聽過好多人講噶啦，已經。通常講得嗰啲咧係兩種人嚟嘅。嗯。一種係老細。嗯。一種咧就係老屎忽。嗯。通常都係呢兩種人講嘅啫。其實我想講收皮啦。係。喂，大佬啊，唔好講呢啲嘢啦。係咩？
我試過有個人咁同我咁講，但係佢係飲緊酒嘅時候同我咁講嘅。咁我就回覆咗佢啦，因為嗰個唔係一個翻工嘅場合啦。咁我都係可能你當我飲醉酒咁講啦。咁我同佢講，咁就放過佢咯。如果佢飲醉酒，唔係我話當我飲醉酒，唔係佢嘅。哦，我就覆佢就話，咁公司俾幾錢人工我啊？就係你唔好問咯。係唔係我就係話喂，咁佢應該對翻相應噶嘛？我俾咗啲咩公司？我俾咗好多公司啊。其實我覺得咁但係公司俾咗啲咩我啊？如果一間公司咧有一個咁嘅文化咧，諗住係咁樣生存落去咧，係咁嗰間公司都好撚有病。即係我係覺得咧，我付出咗啦，咁我係咪應該得到相應嘅result 咧？啱唔啱先？咁喂，好啦，你叫我唔好去你公司點樣reply 俾我住，咁我唔理住啦，我付出咗先啦。我付出完，我冇得到相應嘅收穫嘅時候，咁我係咪應該要屌啊？啱唔啱先？好合理啫嘛，咩唔做咯？如果嗰間公司咧用呢個文化咧去侵佔大家嘅思想咧，係即係大家一定要。不過我覺得唔成功嘅呢樣嘢其實好癲嘅，即係你話如果佢係嗰陣時70-80年代嘅，可能都仲 OK。而家又唔得啦。而家一定唔得嘅，即係我哋嗰個年代都唔得啦，何況而家？唔係你叫我背電話都搞唔掂啊，大佬！唔係，我以為係公司每一個人喺嗰個 department 都要，我以為係咁樣。如果你話淨係一間分店需要做呢一樣嘢咧，我就覺得有問題。就係你分店啫。嚇，即係有咁啊，有問題。係啦。係啦，咁我今日分享嘅咧就係咁多先。咁大家有冇啲公司嘅文化又癲癲地嘅，可以同我哋分享下？留言啦，comment like share。Thank you。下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